昨日啱成为国泰嘅洪黛林，今晚以人妻身份出席活动，身穿红色连衣裙嘅 Lin 大方展示左手无名指嘅玫瑰金钻石婚戒。佢表示呢只钻戒系同老公一齐拣嘅。讲到拣喺寻日注册结婚，阿 Lin 话系喺即兴嘅情况之下决定噶噃。前日，跟住我仲未慣啊！我老公好唔慣，佢突然之間話不如就琴日咯，就啊咁一睇又係真係吉日嚟嘅，咁不如就即刻就去註冊咯，唔好再等咯。如果再等落去咧，可能又唔知幾時。老公郭可仲有咁心急處理嘅？趕住生 B B。都準備好了，是啊，因為之前怕又要拍打戲咧，就一路都不敢，但係後屘我屋企完咗冇，原來冇就好啦，可以準備啦。直覺話俾我知，3個月內必定有好消息。